係嗰網友嗱，琴日咧就 Tesla 咧宣布咗佢嘅業績啦嚇，咁咧就係我咧就係我係早2個禮拜，我話咧 Donald Trump 會褪，嗰個美國股市可能有啲反彈，咁咧我就開始買翻呢啲美國股票，但係咧又掉咗啲錢去買日本股票，琴日掉咗啲錢去買德國股票，就係咁。咁每日嗰個買賣同個 portfolio 嘅賺蝕咧，都會 po 上去 Patreon 嗰度咧俾大家睇嘅。好啦，我哋睇下呢個 Tesla 嘅業績。我知道佢第一季一定差，但我估唔到差成咁。個 revenue 跌9%，跌9%。Year to year 係得193億美金，人哋估210億美金。Gross margin 咧16%，跌咗1%，跌咗1%。咁咧呢個都好噶啦，因為咧我睇見佢最後嗰陣時咧係不停喺度諗辦法減價賣啲車嘅。Operating margin 就大鑊咯，2%，負3%，跌3%。點解咧？個 GP 因為佢嘅車賣嘅車數少咗，而嗰啲車賣得平咗。Capex 減咗46%，係15億美金 year to year。Free cash flow 得0.6，呢個係呢個 Tesla 好引以為傲嘅嘢，佢嗰個 free cash flow 係多嘅，但佢而家只係得6億美金啫。每股賺2毫7，嗱我睇下你每股賺2毫7，4季幾多錢啊？過1啊？過2啊？我算你過2啦，好嘛？今年賺過2好嘛？而家個股價幾錢啊？230幾蚊，200倍 PE， 整乜嘢都係整翻一樣嘢到啫，就係佢嘅 full self driving。我哋睇下 auto sales 呢一個係129B， 呢個係呢個 auto sales。regulatory credit 呢個最大問題，增加35%，增加35%。0.6B。佢有6億美金係賣 carbon credit 嘅，呢條數咧係多過佢嘅純利嘅，即係話如果唔係賣 carbon credit 咧，佢就蝕本㗎啦。呢個咧賣 carbon credit 咧有2種嘅，一種喺歐洲，一種咧就喺加利福尼亞。而家咧加州話對付佢咧，佢冇呢條數收啊。好啦。leasing 呢啲好細數 ，services 咧最好嘅，永遠增加嘅，因為佢車越多咧越增加，26億美金。呢個 energy generation 咧係今屆嘅亮點嚟嘅，升67%，但係比起上一季咧唔係升好多，你係要多咗工廠先做到，呢個係一個重大嘅隱患。我一陣解釋俾你聽，佢總共嘅個 revenue 咧係將190幾億咧。呢個係27億，佢差唔多咧就係點講啊？13%，呢13% 生意係增長最快，但係因為關稅問題出現重大危機 ，cost of revenue 咁多 ，GP 32個 billion， 然後咧就要使錢噶嘛，呢啲咪使得出去咯 ，operating expenditure， 結果賺0.4。利息收入喎，仲有利息收入喎，呢個就係0.38 interest 0.38，net profit 0.4個 billion， 減咗利息0.38嘅利息先有0.4，呢一個 regulatory credit 咧係有0.6， 如果唔係咧佢蝕本啦，呢個如果唔係佢蝕本啦，呢個就係咁。結果咧個股價琴日反彈喎，咁呢個因為早輪跌得太犀利啦，屢次試個底啊，220幾蚊，呢個穿唔穿咧咁樣？咁琴日嘅反彈盤後都反彈嚇，呢個唔足以反映嘅237蚊，佢最低嗰時叫141蚊啊！今年我哋較長期嚟到睇下，最高嗰時咧佢去到480幾蚊，1月嗰時480幾蚊。而家237蚊，反彈翻少少。Market cap
呢個係7000幾億 ，P/E ratio 116，唔係啊！如果用跌咗落嚟嘅 P/E ratio 咧，係200倍。Elon Musk 喺4月22日宣布自己會減少喺Donald Trump 政府處理政務嘅時間，承認 Donald Trump 喺政府工作，等佢減少咗關注 Tesla。咁呢個係一個好消息，但已經消化咗㗎啦。佢嘅財務長表示，由於擔心關稅 ，Tesla 咧謹慎地進入印度市場，因為印度啊係有個 protective tariff 嘅，對於汽車。你而家話進軍印度市場啫，但你唔喺印度做啊嘛。你印度可能做啲電池啩，佢有少少組裝啩，但依然係好高關稅嘅，呢個係最重要嘅問題。而且咧，去印度做大型加工廠，印度嘅消費力係唔係可以及得上買比較貴嘅 Tesla 咧，還要需要更加平嘅版本呢？第三，進軍印度，中國會唔中意？Tesla 嘅財務長證實咗呢個公司正致力於拓展印度市場嘅報導，並指出由於印度擁有龐大嘅中產階級，印度市場將會一個好好進入嘅地方，但係有關稅問題，而家揾合適進入嘅時機，要同莫迪傾掂佢。好啦，嗱，我再解釋一次俾大家聽。第一，佢嘅汽車銷售喺歐洲，第一季。你要公平啲嚟講，佢嘅汽車銷售跌咗，但係因為 Model Y 呢個轉款 ，Model Y 轉款咧個廠咧個生產力係停頓咗嘅，停頓咗一段時期，轉過嚟咧係唔係咁容易嘅，轉呢個新嘅 Model Y。咁但係轉咗新嘅 Model Y 咧個銷路咧唔見得熱烈，呢個就係我最擔心嘅。喺美國訂新嘅 Model Y 咧都唔係要等好耐。除非你要白色嘅內襯啦，嗰個咧就難啲嘅，但係唔係好火爆。純粹以汽車製造嚟講咧，佢今年咧話出一個廉價啲嘅車喺第二季，但係呢一個廉價啲嘅車咧，似乎佢話外形咧係同現有嘅車種差唔多，大家估計係一個其實個外形啊就係似 Model Y。但係一個簡化嘅版本，同用一個比較新啲嘅製程嚟做嘅版本，係可以平幾多呢？呢個足唔足以同大陸嘅車鬥呢？ That is the question。今年嘅汽車銷售能唔能夠增加呢？我好兜伏。咁如果你睇佢嘅呢個純粹汽車銷售呢，今年啊〜純粹根據汽車銷售咧，佢今年咧就係200倍 P/E 嘅，呢個就係呢個第一點。第二點 ，Cybertruck 最近咧係好多人批評而唔賣得，要減價，呢個係 point number two。point number three 今年佢本來係 project 有20% 嘅銷售增長咧，佢係會調整呢條數，大概咧係冇嘅。今年咧唔跌已經好好啦。嗱，呢個 point number three。Point number four 係 full self driving， 6月就話會喺 Austin 咧就進行一個Cybercab 嘅嘗試，但係唔係 unsupervised 嘅。佢希望咧年底咧就可以 unsupervised， 即係架車自己行，即係 supervised 嘅，即係有個人坐喺個座位度，主要係靠 full driving， 即係咁樣嘅啫。呢個就係咁，當然可以做啦。呢個當然可以做啦。好啦，我哋講緊成個 value 係 depend on 兩樣嘢，一個就叫 full self driving， 佢而家一路行緊 version 13.8， 停咗喺度。咁我知道點解咧？佢想轉去 version 14。version 14應該喺6月推出，再做3個月 version 15，估計年底 version 16就可以達到 full self driving。而家佢嘅價值完全喺呢樣嘢上邊，完全喺呢，你就賭喺呢樣嘢上邊。究竟年底佢係咪可以達到 version 16？呢個就係version 16應該就可以 unsupervised driving。如果有 unsupervised driving 咧，完全部 unsupervised driving， 你過唔過到呢個監管機構呢？咁樣，如果過到監管機構，當然對汽車嘅銷售係有好大嘅幫助。
喺呢個北美講。喺歐洲咧就批准緊，但係歐洲對 Tesla 嘅敵視咧就相當嚴重。喺德國咧就係俾福士打得相當慘，福士咧就 sell 全歐洲嘅車，平價真係歐洲嘅車。好啦，喺中國，佢而家咧佢嗰個揸車啊個 full self driving 咧係比較，如果你話講佢嗰個轉位啊、熟練啊呢個絲滑咧，佢係比華為同埋小鵬好嘅，但係華為同小鵬咧係識得當地嘅 regulation， 佢冇得喺當地 training， 所以咧就好蝕底，係有啲水土不服嘅。而一路解決唔到呢個問題咧，佢喺中國嘅 full self driving 咧就贏唔到嘅，而佢喺中國咧係輸緊，因為咧人哋咧用油電兩用車咧係平好多嘅，即係中國人咧會中意。而嗰個咧係冇里程憂慮嘅，喺中國嘅市場咧，佢係一路喺度跌緊嘅。其實係好啦，我只可以咁講，而家咧6月嗰個已唔係冇可能係一個真正有意義嘅 Cybercab 出嚟，只不過咧係一個 supervised 嘅 version 呢個14有人坐喺司機位嘅係冇大意義嘅。成件事嘅突破咧要到年底，成件事嘅突破要到年底，然後剩翻一環咧就係 Optimus 咧出年先至生產5萬個，唔到2026年咧係唔會有重大嘅貢獻。呢個第一點，汽車今年大鑊。第二 full self driving 要到年尾，喺中國水土不服，喺美國希望年尾可以克服到。有初步嘅 Cybercab， 但我覺得多數都要出年 ，Optimus 要等到2026年。好啦，仲有嗰個關稅問題，希望可以解決啦。如果問呢單嘢大鑊，嗰啲嘢咧，佢而家有存貨喺度，暫時可以應付一下。但係咧，即係咧喺上海 Mega Factory 嗰啲嘢咧，唔能夠去美國，佢可能咧買去澳洲啊嗰啲嘢咧，嗰啲地方都得。但係咧，其他地方買唔買到咁多 Mega Pack 咧？喺美國有間 Gigafactory 有間起緊，都係要靠呢個中國嘅輪村鐵鋰電池嘅。佢話明呢個係 Elon Musk 講嘅，受關稅影響 ，Tesla 咧就少啲，但係呢個 energy reservation 呢個生意咧係多啲嘅。呢個係佢嘅亮點。究竟同中國嘅關稅能唔能夠解決咧？呢個就係關鍵。至於我買唔買 Tesla 咧，我喺 Patreon 嗰度同大家講嚇。